塑料不可以扔到海里去。咁啊點啊？你唔係用咗個講大法咁多麻煩啊你啊？掟落海咪得咯，又冇垃圾咁喺度。係啊，邊啊？阿姨，你睇下。对面不是有垃圾桶吗？係啊。你好像才是最麻煩呢。咩話？我麻煩？我做咁多嘢為咗你，我麻煩？阿哥，我食啦，全部都唔好食啦，你太大碗喎。怎么办？阿姨现在很生气耶。我的发烧吗？跟他道歉。什么声音啊？好可怕！发生什么事呢？我就係中間嗰個，我要垃圾掉開開。哇！他们两嘴斗什么？他是塑胶，我不能救我们啊！你有呢個啊？我就係我人，守護我哋。馬上出去找人，讓我看到 Jackie 和馬樂兩位好朋友嘅海豚朋友，人性兩體。好犀利！ Kasi sa dolphin, no? 我已經冇得到呢個議題啦。塑膠王，係咪就係你污染我哋呢個海洋啊？係啊，就係我啊，係我要將啲垃圾全部掉曬落海，邊個就嗰個兩個，咁我就最興奮啦！你同我冷靜啲先，海豚朋友幫我執翻啲垃圾上嚟㗎。喺呢度就有海豚朋友幫我哋執垃圾啫。你以為我呀？好多時候啊，我以為呢係物本身就有對海豚嘅生命㗎。對呀，在這裡有海豚有幫它撿回來，但是在野外，很多動物都沒有被打大魚，對呀，很生氣。塑膠惡魔，我唔會再俾你污染我哋呢個海洋㗎啦，因為我哋要相信你。乜意思？嗱，我望個樣，佢應該係佢哋 B G 嚟㗎。不要傷害我們阿姨啊！係啊。佢係你哋姨姨。係。咁冇辦法啦，我唯有暫時催眠住佢先啦。海豚朋友出招！咩叫做咁犀利啊？你哋有咩喎？咁多位大朋友小朋友，我哋一齊舉高雙手，同佢一齊講反甲啦！ Naghabulan. Akyat. Akyat dito? 有啲動物咧係識得互相合作一齊去揾嘢食嘅喎。我哋研究咗呢一個
出嚟，變得大合照啊！嗱，影大合照嘅過程裏面咧，唔單止呢位朋友咧可以留下個美好嘅回憶啊，佢仲要記得承諾咗我哋過海人唔污染海洋。他最後一日佢污染海洋嘅話咧，我哋就會憑住呢一張相為佢宣誓㗎啦。係啦，記得笑得開心呀！好，thank you，我哋呢啲就係呢個開始啦，thank you。多謝你嘅幫忙啦，做咩啊？做咩啊？有我哋，我哋睇你啦。希望都我先生姐，想問下你啊，我哋叔叔問姨嚟㗎，我哋姨咧點樣做膠？哇，有咩辦法可以救翻佢嘅？啊，是小姐，我们按今天的塑胶漏有什么办法跟救它呢？佢話冇辦法啊！不過唔緊要嘅，佢亦都有講，雖然佢冇辦法佢這個大魚嘅，但係佢為咗要救翻你哋姨姨嘅話咧，你要調換海洋世界裏面最高智慧嘅生物，佢就係海洋老師啦。海豚老師，我哋用意義嘅嚟我哋嘅海豚老師。大家好，我係海豚老師啊！以往人類燒咗超過100萬個膠袋，2,800個膠袋，我掛住講師奶啊！ 500萬隻魚缸。假設你每日清理100個膠樽，Wow, ang laki! 可能你飲一樽嘢小價呢啲垃圾塑膠嘅分解速度可能需要1000年，即使變成細微嘅碎片，但自然都無法接受。大家好，拜拜。全球每分鐘消耗超過100萬個塑料袋及2800萬個塑料桶，2800萬是什麼概念？假設你每天需要清理100個塑料桶，需要耗時767年才能完成清理工作。你飲用一瓶飲料或許只需要5分鐘，但地球分解這些垃圾卻要數十年甚至數百年。塑料的分解過程非常之緩慢，可能長達1000年之久。即使分解為微小碎片，自然界也會吸收。 Hello everyone, I'm Teacher Dolphin. Right now, every minute, humans use over 1 million plastic bags and 28 million plastic bottles. How many is 28 million? If you clean up 100 plastic bottles a day, it would take you 767 years to finish. You might drink from a bottle in just 5 minutes, but it takes the Earth decades or even centuries to process this waste. Plastic decomposes extremely slowly, possibly taking up to 1,000 years. And even when it breaks into tiny pieces, nature still can't absorb it. 我哋老師你好啊！海豚老師你好。我哋咧依然變咗塑膠，我幫你有咩辦法去救翻佢啊？知道啦，我哋老師咧佢話，如果要講翻你哋姨姨嘅話，就要學識3個魔法咒語。在場嘅朋友，我哋一齊學魔法咒語啊！但係佢哋以前學魔法咒語，只會用馬拉字嘛。我哋一齊學啦！第一句魔法咒語係咩？海豚老師？哦，係識得揀啊！識得揀啲咩啊？什麼？我哋要選用循環再造物料同生物可分解嘅塑膠製品。明白了，要選循環再生材料，生物可分解塑料。第二句魔法咒語咧，海豚老師。哦，係識得掉啊！識得掉啲咩啊？什麼？我哋以後嘅塑膠垃圾要洗乾淨先好拎去回收。明白了，塑料要拿去回收，不可以隨便扔掉。咁最後一句魔法咒語係咩啊？海豚老師？哦，係識得帶啊！識得帶啲咩啊？帶什麼？哎呦！我哋以後要處理水樽、食物盒、環保袋，重複使用咁就可以救到地球啦。明白啦，要帶可以重複使用的物品。我聽到你哋不斷講塑膠喎，係咪吊緊我啊？仲我哋兩個唔講？塑膠
係咪啊？今日我就將你變成垃圾，然後掟落海。佢嘅定論真係捉捉唔到啊！梗係啦，成個海洋都充滿垃圾啦，連你都變成垃圾啦！我講你兩解釋。提手啊，姨姨，唔好再做塑膠好唔好啊？很多海洋生物因為塑料污染，真係非常痛苦。你哋記唔記得海豚老師教嘅魔法咒語啊？你記唔得？當然記得。識得揀，識得掉，識得得。點解會咁㗎？點解你哋兩分強咗咁多㗎？我記得翻啊，睇嚟魔法咒語真係有用啊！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我哋一齊念出魔法咒語，改咗塑膠好唔好打埋㗎啦？好唔好？好啊！我哋一齊嚟，識得揀，識得揀，識得掉，識得掉，識得大，識得大，保護海洋無塑膠，救救地球唔喐膠。耶！太好啦，好犀利啊！你哋海豚老師。謝謝你們啦，你們很厲害啊！多謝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同埋海豚老師嘅幫忙啊！我哋俾掌聲大家。我哋醫佢咩啊？大家不要走啊！我們到底去哪裡呢？你哋姨姨啊，你哋姨姨啊，咪喺後面咯。誒，姨姨。發生啲咩事啊？冇咩事啊？你頭先瞌咗陣啫，應該。啊，係啊，我開就奇怪啦。頭先我瞓醒嘅時候咧，成張都充滿塑膠喎。誒，不過唔緊要，我已經將啲膠樽咧洗乾淨，又掉翻去收箱㗎啦。實在太好啦！希望大家都好似我哋保護海洋啊！大家可以支持我哋。是啦。因為地球唔係淨係屬於我哋㗎。還有那麼可愛的海洋生物，我哋一齊努力，守護海洋，守護地球。前面你看，也自己拉进自己的手，我们这样